應該諗就係點樣行一條路喺呢個時代可以贏到。如果你有充足準備嘅話咧，其實可能咧你呢個時代咧你就可以成為呢個時代嘅贏家啦。大家好，歡迎嚟到個 channel， 我係 Dicky。咁今日咧就講一個 topic 咧，就係講 AI 時代咧點樣創造一個被動收入。因為其實咧，我諗大家都想象到依家2025年啦。咁其實咧香港咧就已經唔再似以前咧，可能10幾20年前咧，你買層樓啊，然之後或者你買好多股票，然之後你就會創造一啲被動收入㗎。即係已經嗰個時代咧，我諗大家都想象到咧已經過咗㗎啦。即係唔好話係咪已經完全冇咗呢件事先，但係你起碼唔會話好似以前咁80%人你買層樓你都賺硬。我諗都冇咗呢支歌仔唱，咁所以我哋都要諗喺呢個時代咧，點樣創造我哋自己嘅被動收入。其實咧呢個時代反而咧係一個比以前咧可能更加容易創造被動收入嘅時間嚟。因為以前你一定要買樓啦，你一定要有好大嘅資本啦，又或者你可能儲到10幾20年你先至可以儲到錢去買到層樓，仲要咧可能咧你要等啲樓升完之後你又再抹2層，跟住其實最後你都係好 heavy 借貸你先至可以創造到好彩地20-30年後冇變咧，可能你先至有一個好好嘅被動收入。AI 時代可以點咧？首先大家知道有幾個 terms 一定要識嘅先，就第一啦，有樣嘢叫 vibe coding， 然之後第二咧有樣嘢叫 AI agent 嘅。嗱，其實係點樣做到嘅咧？其實而家好多公司其實佢哋嘅 process 咧係好臃腫嘅。我俾一個例子，大家可能大家就會知道，哇，其實你就可以衍生到好多你哋自己想象到嘅例子啊。第一咧就係好啦，咁我哋做 recruitment 嘅，咁有一 part 咧係叫做 payroll 嘅 process 啦，即係點樣咧？就係我哋幫咗個同事出糧啦，根據佢每個月返咗幾日工咧，我哋就俾返張 invoice 去 charge 個客嘅。咁我哋個 process 咧就係點嘅咧？我哋首先一啲 candidate 佢去填佢哋嘅 timesheet，佢返咗幾日工，佢返完幾多日工咧，我哋就去計翻，佢翻咗咁多日，計翻個 day rate， 即係每一日值幾多錢，咁我哋咧就出翻張 invoice 去俾個客嘅。以前呢個 process 咧，就算硬叻咧，你都係用成個 Excel 去搞啦，就係可能我有好多個 contractor 嘅資料啦，然之後咧就佢究竟翻咗幾多日工啦，咁然之後寫一啲相對聰明嘅 formula， 令到呢度只要有個同事咧，佢填咗佢翻咗幾多日咧，其實咧我另一邊咧就已經知道佢大概幾多錢，然之後做個 mail merge 咧就可以出到100張 invoice 出嚟。嗱，其實呢個咧已經係叫做喺以前咧比較聰明嘅 operation。而我知道有啲公司咧，佢甚至係呢啲 invoice 咧可能係人手出嘅，即係可能請多1-2個人去幫手，又或者請啲外勞去幫手，即係總之咧就嘗試撳低個人工去做一啲好重複嘅 process。但係其實我哋而家咧，我哋 vibe coding 可以做啲乜咧？就係原來咧我哋有個即係 IT 仔啦，其實佢都唔係做 IT 嘅，其實佢唔係 programmer。只不過佢係識得玩啲 AI 啊，識得玩啲 vibe coding， 佢就幫我哋成個 invoice 即係寫咗一啲 app script 出嚟，就變咗喺 Excel 咧，以後咧就係只要你佢撳咗7個 step， 啲人咧只要填咗佢翻咗幾日工，然之後咧佢就直接可以 generate 到張 invoice， 然之後做個 mail merge 完之後咧就出咗100個 email draft， 出咗100個 email draft， 然之後一路睇嘅時候咧，你就大概咧就知道，我就知道撳 send 咧，我就 send 咗出去。其實呢個已經好 automate， 因為而家多咗 vibe coding， 佢就將我呢張 app script 咧，甚至標一個 web app 出嚟，然之後再用 vibe coding 咧去加啲 logic， 令到呢個 job 咧佢係可以每一日自己行嘅。佢再揾另一個 tool set 去 check 嗰啲 invoice， 最後咧再俾人去 check 呢100張 invoice 或者200張 invoice 究竟啱唔啱？啱嘅時候咧，只要每一日 check 完一撳咧，就直接 send 埋嗰20張 email 出去。咁佢呢個 process 咧係幫我慳咗半個會計日。咁而呢一件事咧，佢收咗幾多錢咧？咁當然佢有收一個我哋叫 one off 嘅 professional service 嘅費用啦，即係幫你做嘢都要錢噶嘛。第二咧，佢就收咗一個咧叫 maintenance fees 嘅。就係咧呢件事，總之我一路要俾你 run 緊嘅時候，因為佢係要做啲咩？佢要做 support 噶嘛，有啲咩死咗嘅時候，你都係要靠佢搞噶嘛。咁咧佢就每個月大概可能收幾百蚊、1000蚊咁樣啦。咁但係呢件事咧，佢講緊係做咗幾日嘅啫。即係佢幾日咧就標咗個咁嘅 app， 然之後咧嗰嚿嘢咧就每一個月咧就俾緊幾百蚊收入佢嘅。咁你想象到咧，其實佢只要一路標、一路標、一路標、一路幫唔同公司去做呢啲嘢咧，可能你做夠100個，可能1-2年到啦，你可能就已經有2-3萬甚至3-4萬嘅被動收入，就係靠標去維護呢啲 app 嘅。咁你可以想象到咧，其實喺 AI 嘅時代咧，大家就係不停去做呢啲嘢，幫公司去標 agent， 亦都係點解好多公司咧就係話而家咧除咗請人咧，你都會請 AI agent。就係咁嘅意思啦，你唔係真係請個 AI 啊，而係咧有一個人係幫你 main 啲 AI agent， 而你出嘅錢咧就係俾去 main 呢啲 AI agent 嗰個人。咁你可以想象到係 win-win 嘅。第一啦，喺公司嘅角度啦，我哋俾少咗好多 fix 嘅 headcount 啦，即係本身佢係做緊一啲可能重複性嘅嘢，而家 AI 做第一快咗，第二平咗啦。喺嗰個人嘅角度咧，佢都標咗樣嘢咧，佢唔使再翻工，一定要 face to face 喺 office 度，佢已經可以收緊錢啦。咁當然你話開始嘅時候幾百蚊好少咗 Dicky， 但係唔好忘記喎，佢標呢個 app 咧，佢係用咗幾日時間。即係如果你全心一致去創業嘅時候，你用2-3年時間幫可能
百幾200間公司去 build 200-300個呢啲咁嘅 apps 咧，其實你已經係可能收緊幾萬蚊，甚至可能10幾萬嘅被動收入啦。係咁呢個咧就你當你自己創業啦，或者做 freelance 咧，其實係好有幫助嘅。咁所以喺 AI 時代咧，大家諗就係唔好成日諗啊啲樓價跌啊，或者啲股價跌啊，好似冇乜希望，冇得好似以前咁炒炒賣賣賺到錢啊。喺呢個時代咧，先至係啱一啲可能完全冇背景啊，你冇資本啊。你唔好諗話啊，人哋有阿爸阿媽俾錢佢，好多人就話啊，我又想做 slash 啊，又唔想日日返工啊。咁其實咧 AI 時代咧就正如果你 equip 到呢啲 vibe coding 同埋一啲 development 或者識 build AI agent 嘅 skills 咧，你正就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噶啦。咁所以啦，喺呢個時代咧，如果你想做到一個呢個時代嘅贏家咧，你就一定要諗學一啲乜嘢，或者應該諗就係點樣行一條路喺呢個時代可以贏到，就唔好再諗炒炒賣賣，而係諗點樣提升自己。可以做到 AI 嘅人才啦。咁今日條片係咁多啦，希望今日俾到少少方向大家喺呢個咁混沌嘅世界咧，唔使再成日諗就係我公司俾人炒咗咁點啊，就係調翻轉我哋有好多人咧，其實好多學員佢就係正俾公司炒咗，佢先至行到呢條路，先至可以慢慢學到 coding 學到 AI， 然之後慢慢幫啲客去標嘢，然之後慢慢標間公司做一啲被動收入出嚟。所以喺呢個時代，如果你有充足準備嘅話咧，其實可能咧你呢個時代咧，你就可以成為呢個時代贏家啦。希望今日呢條片咧，俾到大家了解多少少其實點樣成為一個 AI 時代下嘅贏家啦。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少少轉行啊、upskills 或者好似今日講嘅創業嘅資訊咧，記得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條片見，拜拜。